我而家去緊機場啊，我哋會去北海道啊，我去4日3夜，去 Sapporo 睇下咯，周圍食好嘢啊，係。搭巴士，我搭巴士上機咯。係啊，佢哋睇路咧要咁樣指嘅。佢個 stop sign 嗰度停咗，跟住咧，你睇下佢。See? With married gloves. 哇！如果依度咧可以攞部車嚟咧，都係周圍俾我騙。Never seen so much open space before。1500蚊港紙來回啊，其實同新港紙差唔多，同埋你唔會嘥成日個零鐘咯。係啊，啲國內機好快啫嘛。到咗北海道啦，我哋咧就啱啱喺個機場咧度就出咗嚟啦。咁啊都 OK 凍嘅，唔係太凍，都頂得到。我哋而家去攞車，我哋租咗架車係依個 holiday 依幾日用，係啊。咁我哋就而家去攞車。哇！依個係我哋租咗架車喎 ，Suzuki Jimny 啊！我都好期待揸 4x4 一段時間，係啦嚇，終於有得揸啦！哇！依架都正嘅，依架我都中意，係啊。嚟到北海道咧都有落雪，係有埋雪胎，係啊，好啦，快上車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喺機場攞咗架車啦，咁我哋租咗呢架車咧就係同呢間公司叫 Hayaku Rent a Car， 係啊，咁啊 Hayaku Rent a Car 咧係香港人開嘅，咁啊我覺得呢樣嘢咧其實都好緊要嘅，同聲同氣係啦，同埋咧佢哋咧都好彈性嘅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咧都知道咧我係中意啲 JDM 啊，特別啲辣車，咁佢哋咧都有好多嘅。咁啊，佢哋有FL5 啦，有 GR Yaris 啦嚇，同埋有 GR86。咁佢哋有一架旅行性啲嘅掃把佬嘅個掃把佬 Levogue 啦嚇，同埋今次咧我就試依架 Jimny 啊嚇。咁咧我係其實好期待咧試一架 Suzuki Jimny 架車係點樣。同埋我嚟到 Hokkaido 咁啊揸4驅車咧，我覺得咧係好應該嘅，係必須嘅嚇。咁啊，如果有機會咧，我可以試埋部 Subaru Levogue 嚇，咁啊嗰個旅行車咧都好啱，因為咧多啲位放下啲行李都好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如果你嚟北海道咧，睇下呢間公司啦，我哋條 link 咧就擺喺資訊欄嗰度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度咧就係Otaru 嘅小樽啊嚇，咁啊呢個我哋就 stay 喺個 Hotel Sonia 嗰度啦。咁喺呢度咧就環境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小樽呢度咧就有一個好 famous 嘅 canal 喺度啦嚇。咁啊依間酒店咧其實都幾好嘅嚇。咁咧你嚟到呢度咧 check in 咗之後咧，佢呢度咧有得飲咖啡嘅係啦嚇。不過呢度咧冇晒咁啊，而家因為我諗 just the time of day 啦嚇。佢喺呢度咧有啲 skincare products 係日本嘅 skincare products，咁啊阿飛叫我睇嘅嚇，咁當然我呢啲嘢唔識啦。好啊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呢度就有個 canal 啦Otaru Canal 酒店咧係我哋自己俾錢，我哋冇任何嘅 sponsorship 嘅，咁啊講明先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間酒店啦嚇，個感覺咧都幾舊下嘅呢個酒店，係啊，每晚咧港紙差唔多750蚊一晚到啦嚇。
咁啊，不過咧個景幾靚喎，反而係啦，我覺得個景幾靚，好睇。我哋咧係 next to 呢個小樽運河嘅。Hello， 大家記唔記得我呢頂帽啊？我之前咧就去 Ison 咧就買咗頂咁嘅帽。咁如果大家咧想睇 Ison 嗰啲片咧，就呢度有得睇，係啦嚇。係啊 ，OK 啊，揾到啦。舒服喎！大家知唔知點解要一頂咁嘅帽啊？點解？普通嗰啲 beanie 咧，我一戴咧就會頭痕，係啊。咁呢啲咧就唔會，完全唔會頭痕，好舒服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原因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啱啱喺個酒店出咗嚟啦，睇下呢度附近有冇嘢食先。咁咧，我哋嚟呢間和樂壽司啊，佢哋5點先開嘅，所以要等一陣。我冇話呢度行下睇下咯，不過好凍啊！你睇下，落雪落到咁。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就帶咗個朋友嚟，癲癲地嘅人咧喺度揮手，係啦，就係我朋友啦。係，我叫 Lucas， 我知道我好歪音㗎。你邊度嚟㗎 Lucas？香港長大，不過住喺澳洲。我喺澳洲做醫生。哦，醫生喎，我勁喎，小番茄 ，small potato。small potato。好聰明㗎，係。Just like。OK， 咁啊，特登嚟北海道同我哋玩。係啊，食嘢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嘢先啦。其實咧，我喺日本食壽司咧，已經好少見呢啲回旋壽司啦，因為衞生嘅問題係啦。喂，你食壽司咧加唔加豉油㗎 ？Yes，I'm a very 鹹人。你好鹹啊？ Yeah. 哦 ，OK。哦，你坐喺嗰度啊，不如係，哇，好食啊！同 Kura Sushi 嗰啲係冇得比喎，呢個真係好正喎！啲魚咧係好滑啊，同埋好鮮味，同埋佢少少油油哋嘅。喂，試下呢拖羅啊，不如。OK，Cheers。喂 ，Cheers 點 Cheers 啫？壽司好唔衞生喎咁樣。OK。嗱，去親邊度食壽司咧，我都一定會嗌呢個海膽嘅，係啊。咁呢個海膽咧個樣都好似好新鮮，好正。咁啊，試下先，點少少豉油。好新鮮。我哋3個人咧就食咗成27碟壽司，每人差唔多9碟啦嚇。It was very fresh and even the 豉油is 好特別，有2個唔同嘅豉油，唔係咁鹹 ，and 一個係重口味啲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想要啲 wasabi 咧，咁啊你就要特登問佢攞啦，係啦。你嗌嘢食嗰陣時咧，你唔可以好似Kura 嗰啲咧，有個嘢俾你撳，係啊。佢要睇個 menu 嘅，要睇個單嘅嚇。咁如果咧有啲嘢轉嚟轉去冇咧，你就要寫喺張紙度，係啦。咁啊幾好嘅呢個經歷，我覺得依家嘢幾好食，係啊，幾 enjoy。我哋而家去三角市場啊，係啦。呢度係嗰個細型版嘅築地啊，同
同埋好多 livestock 喺度。喺呢個三角市場咧行完之後咧，佢都係幾特別嘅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係比較細，係啊，同埋咧好多地方咧係其實已經係 full 晒㗎啦嚇。你攞咗張飛咧，你都未必可以真係坐喺度食，係啊，因為比較 crowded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嚟到咧就諗住會去另一個地方去食嘅。對比起東京嘅築地咧，築地咧就好閒好多，同埋有多嘢食。咁啊，頭先嗰三個市場咧實在太逼啦，咁咧去咗入去咧就根本係冇乜可能坐喺度食嘢嘅嚇。咁啊行下咧就見到咦有間嘢咧食拉麵咧，好似幾正喎。咁我咧就嗌咗呢個麵豉拉麵嚇，咁佢哋咧就比較中意嗰啲鹹嘅味嚇，咁呢個 is like salty flavour 咁咧我就有啲咩 extra， 我就嗌咗加咗一隻雞蛋啦，同埋咧我就加咗一個 portion， 同埋嗌埋呢個 gyoza 咁你食咩啊？你好似有個蟹鉗喎。係啊，有一個蟹鉗。千祈唔好小心，唔好放個壽司喺入邊會入到自己。OK， 唔錯啦，係。啲份量好細，不過好好味，所以要加多啲麵個拉麵 ，and then 一啖味，然後加個蛋 ，and then 我諗啲蛋好滑喺入邊。Oh my god！ And then 呢度 it's really cool. I think 佢哋用好多心就燒，慢慢 take care of each bit。係啊，呢個係海鮮㗎，係北海道嘅海鮮拉麵，係呢度嘅特色。阿飛咧同我差唔多，都係一個鹽味嘅拉麵。好，第一啖。日本嗰啲拉麵咧，好多時候咧嗰個湯底係好緊要嘅嚇。咁呢個湯底咧係個味道咧係好鮮味嘅，好正嘅嚇，夠晒味嚇，嗰個 flavour 係即係好 full of flavour。好熱啊 ！It's really hot。And then 出邊好凍，所以你飲湯嘅時候，你可以感覺哇 ，so smooth 喺你嘅身入邊。咁醫生點樣喺度食拉麵係咪好唔健康咧？咁多味精。係啊，唔健康，對個身體唔好，不過對個心好好。OK， 食太多味精之後咧，好多香港人中意飲可樂嘅，你覺得係咪好 good idea？如果你要開心，可以試下，不過唔係 medical advice， 所以我哋飲水。飲水好啲啊！係啊。聽到啦嚇，大家咧打完邊爐覺得好口渴，再飲啲可樂咧，其實咧 it's not a good idea， is it？ No， 可樂要俾錢㗎，水係免費㗎，所以你可以飲多啲，對個身體好好。係原來係錢嘅問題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哋咧就喺呢度咧就試個 cheese cake， 啱啱試咗一啖，係啊，有得免費試，唔錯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！如果你排隊10次，唔使買個蛋糕，同埋唔使買嘢飲，免費啊！即每次你翻嚟嘅時候，好似細蚊仔嘅時候，去一個商場又可以試下食嘢同埋飲嘢。誒過嚟好多次，個 auntie 講：嘿，叫你媽咪嚟啊！點解你唔買嘢啊 ？And 我食對唔住 auntie，呢個係我第一次見面啊！再排隊。同佢翻譯。係啊，我諗係啊，佢想講咧，佢細嗰陣時喺度試食，佢會排10字，咁佢會成件蛋糕咧都食埋，咁啊唔使買。跟住咧嗰個人咧就問佢：喂，你個阿媽喺邊啊？點解你喺度係咁試食啊？慳翻錢啊嘛，抵食。好犀利，好犀利，係。Oh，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Oh， thank you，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聽我話，可以免費食嘢㗎。呢個一個好經濟嘅醫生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同 Hire Car Rental 咧就租咗呢架 Suzuki Jimny 啊，咁啊睇一睇呢架車先。咁啊之前咧大家都好熟悉嘅 Suzuki Jimny 咧，多數咧係 3 door 一架 K car 嚟嘅。不過依架咧係個實用 version， 咁一家人咧其實都幾啱用嘅。係咁啊，點解你我咁想揸依架車咧？佢係一個好傳統嘅 4x4 SUV。係啊，咁啊，據個 box 咧4方方咧，我都覺得佢咧係非常之型仔嘅。咁咧後邊咧，如果你睇下咧 full back 嘅，係啦，你就大把 luggage space。依架車咧唔係話係非常之闊，咁啊不過咧我大大隻隻一個鬼佬咧都舒服，到依度咧係夠晒 leg room 嘅。其實北海道啲天氣咧喺日本嚟講咧係一個地方係最凍嘅 ，all of Japan。所以咧，呢度啲天氣咧，我覺得咧係仲凍過英國嚇。東京咧嚟講咧，我覺得天氣咧仲係比較溫暖嘅有時。架車咧，即係我都大約起碼咧有個 idea 係點樣係啊，咁都幾正嘅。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出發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分享北海道小樽就係咁多啦。下集我哋會分享北海道嘅 Sapporo 玩食食。我哋食咗一間勁正嘅燒羊肉餐廳啊，同埋食咗勁新鮮嘅海膽餐，仲有啊 Sapporo 嘅 Christmas Market 同埋睇大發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記住留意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條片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